呢就廁所、飯廳、客廳，呢度就可以當客廳啦。咁啊呢度冇個廁所，咁呢度就飯廳啦。係咯，飯廳呢度係成攞嚟做。跟住呢度就住嘅，有張碌架床住嘅。呢度都係入邊有個廁所。哇！這好小啊！這是把你的信息準備。跟住呢度又係一間房，又係有個雙隔床、電視，都有個廁所。3間套分裏邊一間。看看先，等一下。呢間係我只要跟到那一個就可以了。最後一間個套房。招聘群要3個吧，送1個對吧？140個。